Hello， 大家好，翻住 GameQ 啦。咁今集咧就係第2集啦，就玩阿 Slime Ranger 嘅。咁我就而家好多錢，因為之前就捉咗隻高 slime 啦。黃金史萊姆入邊就有一粒嗰叫咩黃金 spot 啊。咁我繼續玩落去啦。哇，靈敏度做乜咁高㗎？無啦啦。唉。Option 唔好搞到咁高啊，唔該。Thank you。OK， 咁都 OK 噶啦，應該轉數快啲嗱，咁就多咗幾個嘢噶啦都。呢度啦，係啦，跟住加前面啦，咁我哋就要。呢度起高咗噶啦，咁我哋起多個呢個啦，咁加起高咗嗰個啦，跟住再喺度加多，唔好喎，呢個唔會太容易，多，因為呢個都唔會太容易跳出嚟，最緊要就係呢個會成日跳出嚟嘅，跳出嚟。OK， 跟住咁我哋出去啦。呢部機唔使理嘅垃圾。我死過一次啦，唔係咧，大家應該見唔到咧，會見到我身上面有好多東東嘅。咁我哋就係出去呢個嘅新大陸啦。咁第2集就會咁快，你哋應該會話，因為呢個 game 的確係要你玩得咁快啊嘛，冇計㗎，係咪先？個 game 好玩嘅，就可能會玩耐啲啩。返去養下雞都好，養下雞啊 ！GTA 脫衣冇會養雞。咁我哋留定個空位啦嚇 ，PK 得喎。咁落去啦嚇，我唔知一間點上翻去，應該知道點樣上翻去嘅我覺得。what the hell？ 都唔明。點解你要咁？究竟咩意思咧？呢個真係用攻略去睇啩。係唔理佢住，因為呢個可能未咁快開鎖啦。咁呢度就絕對行路唔可以鬆懈嘅。如果鬆親鞋咧，你係會死嘅。好。哇！拎多啲啦，哇正！咁啊，算啦，其實我哋可以唔要呢啲嘢啊。咁我哋而家去到咩地方咧？點算？好驚啊！而家。哇！救命啊 ！What the hell？ 咦？係啦，咁就嗰啲就係呢個叫咩？叫 Fierce。唉，阻住晒啲嘢啊！嗱呢啲 Fierce 呢啲叫做 Fierce 叫咩 ？Fierce Slime 啊！哇，恐怖啦呢隻嘢，乜嚟㗎？冇搞我啊！走！勁喎，無啦冇咗嘅。
咁啊，我哋唔好理佢啦，繼續。我卡住咗喺度啊，你老師。好，繼續上路。咦？有咩嚟㗎 ？Slime key 啊？冇喎，好對唔住。救命！救命！係講得好啱。咁我又去第二個新大陸啦。啊有貓貓啊！我唔要呢個。我睇下啲新大陸有啲咩先。應該都冇乜嘢嘅啲新大陸。應該就會有變種史萊姆。好多貓啊！喂 ，OK。我只有吸貓喎。好嘢。OK， 7隻啦。嗰度貓巢啊！可唔可以咁講啊？食係啊。好，我哋發現到貓巢啦。What the hell？ 啊！大狗啊！大狗寫乜嘢啊？咩嘢？又有死亡 logo， 可唔可以咁搞啊？啊！大哥大，大哥大，大哥大，好有，好傷喎！好傷我點好先？超！咁我咋？可以。好驚而家點好啊？我唔想中途死亡啊！救命啊！咁好，我哋喺呢度暫停一下，我哋返咗去之後，返咗屋企再嚟。Hello， 返到嚟啦。咁咧，我啱啱預習啦，咁就擺低返啲嘢啦，已經。咁出邊大家應該唔想見噶啦。What the？ 拜拜！你死啦！唔驚你，嚟啊！佢做乜嘢啊？卡住咗 ！Come on, man！ 搞掂！嗱，死晒啦，我就可以安全過去啦。咁呢個新大陸嚟噶啦，就喺某一度跌落嚟嘅。點上翻去咧？有一個問題。What？ 走佬為上將。乜嚟㗎？Slime key 啊！冇救啊！走佬啊！奔跑吧，兄弟 ！Whoa, so cool. Hey, I'm stuck in here. You can help me. Okay. 哇！落咗啲 stone chicken。咁今集咧，發現新大陸都係咁多啦。咁今集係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